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我係馬漢嘅，今次翻到嚟第4集啦。咁喺影片之前呢，收到好多 feedback 啊，大家都話要我開晒佢。咁因為因應觀眾要求啦，咁我哋真係嚟開晒佢啦。咁呢，我哋就繼續開 M3嘅。咁我哋而家剩翻為數唔多嘅卡包啦，咁我哋逐包嚟啦。好，首先呢包先，繼續搣，永遠有夠難搣嘅卡包，開波。好，嚟第一包睇下咩先。嗱，雷鼠又出現啦，嗰隻雀仔又出現咗。呢個係另一隻款正面嘅雀仔，哇！都有新嘢啊！呢隻似一隻類四腳嘅動物哦。呢個應該係咩嚟呢？呢個似係一隻狗。然後呢個又再次出現咗，正嘢種下。第一個呢個係一隻得意嘅動物啦，第二個係一抽鎖匙，唔知係咪保安留低嘅咧？呢個好，第三個係海豹，然後第四個，咦，又中咗一張 ES 卡喎！呢個係 RR 卡嚟嘅，呢隻係女睇個樣似係揸戰嘅一個角色。好，第五個蠍子一隻。好，下一包呢個睇下先。咦，OO 又出現咗咯喎，跟住有隻龍啦，跟住雀仔啦。道具卡紫色眼，呢個女角色又出現咗啦。好，下一包，咦，又係嗰隻雀仔喎，係嗰個木木鳥喎，呢個好似係。好，跟住有把劍，摩艾象，跟住呢個係一隻有龜殼嘅河童，個樣好似似啊！咦，有個新角色喎，呢個女仔。好，下一包。好，摩艾象又出現咗啦，皮皮又出現咗啦。呢隻又好似有印象，呢個好似都有出現過。跟住就到呢張，呢個似一隻獅子。跟住腕龍出現咗。好，下一隻呢個客氣嚟，第一個呢隻似一個龍，咦，兔仔喎，好得意喎。摩艾象又出現啦。咦，今次中呢個喎，呢個係 RR 卡嘅龍喎，即係同上次嗰個 SR 嗰個龍好相似嘅。好，跟住到一個男仔角色。下一班木木鳥又嚟啦，兩把劍又嚟咗啦。呢個似一個，呢隻係咩啊？係一個又係似一隻四腳爬爬嘅動物喎。嗰個龜殼嗰個又翻下嚟啦。呢個應該係咪日本嗰個場景呢？有座塔喺度。好，下一班武器應該唔太差。呢個又出現咗緊鬼，咦？第二個版本嘅緊鬼喎，個圖案好靚喎，呢個定係鬼斯通啊？鬼斯通嘅進化版應該係鬼斯通嘅進化版。好，星星道具卡，蚊拍一個。好，下一個呢個，咦？呢個又出現啦。
蜘蛛出現過，雀仔。咦，有一張新嘅海獅啦，阿洛克。跟住啊，呢個雀仔都靚喎，畫得睇下幾靚，嗰個畫風唔差喎。阿包，好，有一塊大，應該係咪豬籠草啲 friend 啊？有牙㗎呢度。好，哦，應該係嗰隻雀仔嘅進化。呢個係嗰隻第二隻款嘅哨牙鼠，跟住 ER 卡嘅哨牙鼠啊，中咗。跟住就係一隻有角嘅動物。好，下一個又係嗰隻鼠，呢隻都見過啦，佢嘅進化版又見過啦，呢個都見過啦。呢個唔知發光嘅六角形。好，第一隻龍，第二張係呢個。呢個似嗰啲咩啊？嗰個係咪叫嗰個咩小馬？好鬼似呢個。跟住有張又呢個雀仔又出現咗啦。跟住下一張係呢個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OW卡嘅皮皮，哇，好靚哦！OW卡嘅皮皮好靚哦。好，呢個係河馬，仲有個人喺度。好，下一個呢個，佢應該有寫咧。佢呢個應該都幾難做啊！睇個款個，即係我見咁多人開呢啲卡包，好似真係比較難做啲，但係都唔好氣餒，話佢可能真係仲唔知咧。好，雷鼠又嚟啦，劍又嚟咗啦，呢條龍又嚟咗啦，呢個有隻眼嘅嗰個又嚟咗啦。哇，暴龍都有。好，下一包星星摩艾象白兔，藍角色，大白兔，一嚿唔知咩。呢個蜜蜂又嚟咗，雀仔又嚟咗。呢個係應該進化咗嘅嗰個龍仔。呢個藍角色就出現咗啦。好，兔仔、手、蠍子，呢個應該係唔知咩進化咗嘅一個有手嘅怪獸。呢個場景又出現啦。好，雀仔，卡比獸嚟啦，龍仔、蝴蝶、雷角，豬籠草、彩虹馬，兩塊劍。呢個係星星又出現啦。哦，呢個見過㗎啦。好，跟住就蠍子，呢個青蛙、雀仔，咩嚟呢個？睇下先，研究下先。呢隻係似一條應該火龍啊，哨牙鼠又見啊，一抽鎖匙。哇！呢個畫到好似咧嗰啲唔知咩民族咧，嗰啲雀仔好搞笑啊！呢個圖案，跟住兩把劍。呢個應該係咪嗰啲咩精靈球探測器？好，嗰嚿嘢又嚟咗啦！哇！呢個未見過喎，呢個係兩嚿三角錐，但係上面有個好似椰殼嘅物體，哇！好搞笑啊！呢個後邊呢座係咪嗰個 Pokemon Center 咧？有啲似下。阿鬼師又嚟咗啦，嗰粒眼又嚟咗啦，探測器又見啦。
雀仔懷里絲呢個又見啦。呢個係 SR 嘅探測器，同埋呢個河馬。好啦，終於完咯，耶！哇，終於開晒，好感恩啊！好，咁就總括而言呢，我見到都開到好多好靚嘅卡嘅，有好多都好中意嘅。咁就呢，喺呢度揀翻幾張先。咁就個人比較中意嘅款呢，都有嘅。首先呢個都幾特別嘅，都幾靚啊！呢個我都好中意呢個啦。跟住呢張我都好中意嘅，呢個星星。跟住呢個好卡哇伊嘅皮皮，個樣勁萌勁可愛咯，好中意啊呢張。雖然佢唔係啲咩高級嘅卡，但係真係好靚，好中意呢張。跟住呢，另外仲有邊張中意呢？呢張好靚，呢個呢條龍呢一張都好靚。跟住就係呢個揸箭呢一個都靚嘅呢個。好啦，咁真係完啦。咁呢個開呢個卡包。咁下次會開啲咩卡包呢？就真係唔知，或者可能有機會會開啲好特別嘅角色，或者係可能第二啲類型嘅卡包。咁就呢個都係未知數嚟嘅，有機會會有嘅話，會再拍片俾大家睇下，究竟開到啲咩家貨出嚟。咁就大家對於呢一個卡包開箱如何呢？或者你哋又有開到啲咩新嘅角色而我未見過呢？都可以喺我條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時次片段呢就到呢度，我哋呢就下條片再見，拜。